係可以用嘅，係啦。啊唔係喎，5000蚊先可以用喎，你買兩頂啦，買兩頂俾你用啊。係啦，呢個58碼嚟嘅呢個，1 2 3 4 5 6 7 1 2 3 4 5 6 7 8 10，啲帽勁靚。跟住呢個56碼深藍色56碼 ，H 啲帽好靚啊，佢啲質地好靚啊。2980 1 2 3 4 5 6 7 1 2 3 4 5 6 7 8 10，有白金啊，白金小 Q 頸鏈24,800減1000蚊，24,800減1000蚊。1 2 3 4 5 6 7 1 2 3 4 5 6 7 8 9 10 140 scarf 我哋冇，因為太貴啦，蝕得太多錢啦。小 Q 耳環幾多錢？小 Q 耳環現場賣晒嘅。咁如果你想要小 Q 耳環，你要白金定玫瑰金，我幫你揾啊 Suki， 你 inbox 我。跟住呢個2980係啦，2980一口價，冇係一口價㗎嚇，2980一口價，1 2 3 4 5 6 7 1 2 3 4 5 6 7 8 9 10。跟住呢個都係2980，呢個係59碼2980一口價，2980一口價。跟住呢個黑色嘅56碼係啦，2980一口價，有啲漁夫帽添。跟住呢個59碼2980一口價。跟住呢個58碼2980一口價，係啦。跟住有呢一個嘅粉紅色呢個係58碼係啦，58碼2980一口價。有啲漁夫帽幾靚啊，漁夫帽都係2980一口價。呢個56碼係啦，我唔帶落去啦，我驚我整污糟佢。呢個56碼漁夫帽，跟住就呢個59碼2980一口價2980一口價。跟住呢個2980一口價2980一口價。呢個漁夫帽橙色幾型喎，幾靚喎。小 Q 白金 cap 唔切，嗰條小 Q 頸鏈白金係啦。Capo 2480減1000 1 2 3 4 5 6 7 1 2 3 4 5 6 7 8 9 10。有冇 19K 18K 玫瑰金珠鼻頸鏈？講緊邊條啊？18K 玫瑰金就咁一條，嗰條冇貨，嗰條因為咧太都屬於啲好 hot 嘅 icon， 成日都冇貨嘅嗰條，所以我哋都冇貨嗰條。跟住呢一條，跟住呢個係56碼2980一口價嚇，一口價2980。跟住呢個白色，呢個57碼漁夫帽，好靚嘅漁夫帽，57碼2980一口價呢啲。好，跟住啲呔係幾多錢啊？不如講埋呢幾嚿嘢先，好靚嘅呢個煙灰缸。呢個咧擺喺啲玄關位嗰度咧，又或者食雪卡，有朋友嚟招呼人哋食雪卡啦，擺喺個茶几上面啦，或者煙灰缸上面啦，或者喺嗰個嘅鞋櫃頂啊，擺車匙啊，擺啲銀仔啊，濕星嘢啊咁樣。H 嘅呢個係4280減300。4280減300係啦，4280減300。Kelly 半轉牛仔鏈幾多錢？我有2條翻緊嚟，我而家 check 下個價錢先啊。好似早2日係咪 send 過喺 WhatsApp 群組牛仔手鏈？你幫我 check 下個價錢。好，跟住繼續呢個馬賽克煙灰缸係啦。好靚啊！呢個馬賽克煙灰缸4280減300，即係3980嘅啫，減完300。1 2 3 4 5 6 7 1 2 3 4 5 6 7 8 9 10。61500啊，61500啊嗰個半轉手鏈。
牛仔手鏈，半鑽牛仔手鏈，61,500，61,500。SH 同 ST 應該有各一嘅，61,500，我睇下先啊，61,500減1,000蚊應該係61,500，61,500減1,000蚊嗰個嘅半鑽手鏈係啦，半鑽牛仔手鏈有冇黑色馬仔？黑色馬